我諗一樣嘢，你講啊，講我想問 podcast 會唔會剪㗎？你照講啦。你講咗先啦。寵物小精靈教我哋棄養動物，同埋要識動物傳心。同埋佢係要收服動物噶嘛？佢用個精靈球，你講得啱。你去收服啲精靈噶嘛？吱吱喳喳，吱吱喳喳，吱吱喳喳，一同傾。歡迎大家收睇最新一集嘅吱吱喳喳一同傾，我係今日嘅主持豪子，介紹下你哋啊。Hello，我係 Krista。Hello，我係阿燕。 Hello，阿豪。好啦，我哋今日咧，我哋嘅題目咧就係講那些卡通啊教會我的事啊。咁我哋細個嘅時候喺啲放咗學啊、暑假甚至係可能深夜阿爸阿媽冇人知嗰啲時間咧，我哋都會可能去睇一睇卡通片咁樣啦。咁點解會開呢個 topic 咧？係因為就呢排我喺 IG Reels 啦，就有時得閒就碌一碌咁樣，就會碌到好多啲以前90後、00後嗰啲卡通片啊、主題曲啊，甚至係嗰啲講到自己唔係咁樣，係暴露年齡，都係80歡迎嚟到暴露年齡。就見到一啲片段啦，咁就覺得其實每一個人嘅童年都有一段唔少嘅時間，應該係有睇卡通片啊，甚至係有好多一啲開心嘅回憶係關於卡通片帶出嚟，係可能係嗰啲玩具啊、對白啊、遊戲啊，甚至係其他周邊咁樣嘅。咁都問一問你哋先啦。哈姆太郎係啊，聽日一定會更好嘅。咁我想問一問你哋細個嗰時候有冇話睇邊啲卡通片咁樣嘅？我通常唔深夜睇嘅，我都唔深夜放睇學睇啊。深夜係要瞓覺㗎要瞓覺㗎，咁多位乖乖小朋友。冇嘢，冇嘢。通常深夜係你唔會睇噶嘛？通常嗰啲係比較而家睇翻嘅時候，其實就係動漫嗰啲，即係嗰啲咩鋼之煉金術師嗰啲係啦，Slam Dunk 啊嗰一類型嘅比較。都實啊咩？係即係籃球啊嘛，但係呢個頗為暴力係。係啊，即係排球少年啦，嗰啲都會睇。啊係都係熱血啲咯，熱血嘅，因為通常都係偏向熱血啲嘅卡通片啦。好似係。跟住但係我哋通常細個睇嘅時候，都係基本上都係放學會即刻衝翻屋企睇。你真係開心啊！你衝翻屋企睇，我放學係衝去補習嘅。你衝去補習度睇到？你小幾開始補習啊？細佬1年班開始有補習噶啦。咁你怪唔之得要夜晚先睇到啦。係夜晚都睇唔到。咁你咪頗為成熟咯，深夜睇嘅卡嗰啲動漫。Sorry 啊，媽咪叫我要瞓覺冇得睇。咁你可以離開呢度。你可以唔使講。因為會9時靜都係會係你放學之後，放學 ICU 之後嗰啲時間，佢就會開始播1-2套嘅卡通片，然後開始就會喺度坐到去夜晚食飯之前。放 ICU 之後咪有個咁嘅字叻咩？唔係，嗰陣時字咧小人類咧可以科普翻係喺放學 ICU 嘅前一代。真係㗎？係啊！你有冇睇啊？哦，你知放 ICU 後邊嗰個咪叫 Think Big 啊？嗰叫嗰叫 Think Big 小天地。嗰個叫 Think Big 小天地啊！我識 Think Big 啊！我個年代就係睇，我特登上網查嗰個字咧，係小人類咩小？係啊，我唔識 Think Big 小人類。小天地啊，嗰個叫。我年代都係睇放學 ICU 嗰啲多嘅，咁有時可能考試早放，咁咪有機會去睇下放學 ICU 中間嗰啲時間，都會有啲卡通片去播一播嘅，即係可能係奇羅羅啊。好似逢星期一係哆啦 A 夢啊，係咪記錯？我唔記得咗。5點3之後嘅時候，5點3啊，有咗之後，係未夠財經新聞之前。有奇羅羅啊、雙子公主啊、光之美少女啊，或者係諗咧，Battle Spirits 啊，即係我嗰個年代就睇呢啲嘢㗎啦。我以為佢準備講第3個公主出嚟，我就諗住問佢你最中意嘅公主係邊？我最中意嘅公主，我冇中意嘅公主嘅。其實守護甜心啊，守護甜，OK，其實守護甜心，老實講真係幾好睇嘅。好似我細個咧嗰陣時咧，我係好似彈波波係曾幾何時係得咩叫彈波波？咩嚟㗎？唔係好識彈嗰啲係啊，即係
呢個彈乒乓波嗰隻，哦，即係有個搖桿嗰啲。哇！你講到好似我哋講緊咁，搖桿彈係咪咁樣彈跟住會飛落去？一二三四五㗎嘛。係啦，跟住你彈完之後，佢會送唔同嘅有啲唔同嘅獎牌仔，跟住嗰個係就可以換咪嗰啲咩放學 ICU 嗰啲環節嚟㗎？即係唔係唔係嗰啲咩嚟㗎？係咩嚟㗎？即係唔係又係講文具鋪係啊，嘅係啊，哦係啊，係類似啦，跟住就會換到係有一期唔知點解換到係咁啱係守護甜心咯嗰個，跟住我就唔知點解鎖啊定咩蛋啊？好個卡貴啊，㗎喎嗰張卡嚟㗎，女主角同埋係阿夢阿夢阿夢日內心阿夢，係啦，粉紅色嘅，我想問大家係維細細派定係幾斗派啊？唔記得。哦，幾斗係嗰個唔係，I mean 我唔記得我中意邊個維細係王啲。子，要貓貓幾斗係定王子貓貓我係幾斗派嘅，唔記得啦太型啦！咁都要貓貓牌你。中意貓貓派定係幾斗派啊？OK，off 我覺 topic 咗啦得王子。嗰個好似好扮嘢噶嘛，我記得係嘛？王子嗰個係啊，都係啊，有啲好似有啲 curious trigger 到佢，佢就會發啲會定係黐咗就變咗第二個人黐咗線咁第二個人樣嘅。咁樣。 OK，anyway 啦，咁除咗呢個守護甜心，我比較有印象就係奇羅羅軍曹咯。記得跑馬衝經過，呢個係酷嚕嚕曹長係咪係啊，係 OK 黃色嗰隻，喂扮佢笑啊！好，我我哋一齊，成日好中意扮。我哋一齊共鳴啊！嚟預備先，嚇講笑嘅。好尷尬，即係你帶頭先啦，我哋會做噶啦。係啊，要有人開始先先好㗎嘛。尷嘅。哈哈，我唔會咁講好，但我中意係你講先。我中意奇羅羅軍曹嘅原因係佢入邊都有幾多，我細個睇落去嗰時嘅內容係幾 mind blown，幾有創意嘅一啲嘅故事橋段咯。即係我幾中意嗰啲，可能佢會模仿其他動畫，例如係高達啊、戰隊啊、無面超人啊 even 係 Slam Dunk，佢都有好啲嘅情節，有啲故事係會去模仿翻，叫做去做翻出嚟。我覺得呢個位係幾令我深刻印象，同埋最出色係嗰啲廣東話嘅對白啦，因為以前嘅卡通片嘅廣東話對白咧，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咧，即係軍曹叔叔，哇咁啊！即係以前嗰啲廣東話對白就唔係好似而家咁樣，係日本可能整完個劇本之後就直譯翻做廣東話，即係叫講翻出嚟，就算係真係會將比較多 slang 咯。係啊，比較多 slang，同埋會將嗰啲內容在地化啲，然後再 present 重新 present 翻出去俾小朋友聽，咁就好多對白就非常之入腦。通常呢啲即係可能睇完一集啦，咁第二日翻到學校就話啊，你尋日有冇睇邊集《奇羅羅軍曹》啊？阿伍長好好笑喎，佢傻嘅喎，咁樣會大家嗰啲內容係記得更加深入，咁大家傾呢啲內容嘅時候就會更加投入咯。你講五隻嘢入邊最中意邊隻啊？五隻嘢。我以前就中意吉羅羅嘅，因為佢耳朵落好浪漫，我想講。係啊，佢係一個佢個暖男。暖男傲嬌，你表面上就係睇佢揸槍揸劍咁樣，但係佢又玩貓又叻啦，跟住佢又貓又叻，跟住佢又好貼心咁樣去照顧夏美啦。其實嗱，而家我比較中意朵羅羅啲嘅，因為佢係比較叫做脫俗啲、孤高啲咁樣。雖然佢成日俾人唔記得咗，不過都黃色嗰隻，藍色忍者，淺藍色忍者嗰隻因為我淨係記得啲顏色，唔好意思。係你咧？我係中意黃色嗰隻咯，嗰陣時。我揀所以我成日都鬧佢笑啊！我細個嘅時候係，即係我覺得嗰隻個小姐又幾搞笑啦，跟住我又中意食嘢，你中意食咖喱啊？係啦，跟住好中意食咖喱飯，跟住就覺得好正，超中意呢隻嘢，即係有共鳴咯，會覺得係。但係可能你會話以前有啲時候你都會同佢翻，即係會同翻同學翻嚟講，但係我會覺得好喺我 generation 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好似少咗去溝通卡通片呢樣嘢，但係即係大家可能個個都要去補習嘅時候，就會覺得好似少咗機會去睇卡通片，或者好少可會討論卡通片內容。即係唔會話好似煲劇咁樣，大家煲完之後，第二日大家會喺個小息度一齊討論翻呢樣嘢。即係大家都會可能會喺個 trending 度會繼續中意，但係可能大家會中意嘅嘢
冇咁多，收埋或者埋咯未唔會拎出嚟講係啊，唔會攞出嚟講咯，大家就會變咗。我覺得係年代嘅轉變，或者係係定年齡係啊，我轉變都係咁覺得，我都唔會拎出嚟講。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可惜嘅係，即係其實大家係中意呢樣嘢，但係好少可會講出嚟咯。呢樣嘢係即係覺得可能講呢件事出嚟啊，你係咪低能㗎？你仲中意呢啲卡通片？而家邊有人睇係啦㗎？而家係啦即係都係小學追劇啊吧，你哋講緊係嘛？係啊，係好似個雞。因為我記得咧嗰陣咧播緊呢個守護甜心嘅時候啦，我嘅中學同學係鄙視呢套嘢嘅。嚇但係咧，因為佢個特覺得好幼稚，係啊但其實即係佢覺得我內心係覺得中學生佢好好睇啦。即係佢我覺得你又唔可以同人講，我覺得佢好好好睇啦，因為我驚俾人笑啦。佢話係啊，好難睇，我唔會睇嘅咁哦樣。但係我內心係會喺度睇嘅。男我記得嗰時小學咧，我哋有啲男仔都會整蠱其他同學，即係男同學就話：喂，尋日集《光之美少女》好好睇喎，你有冇睇啊？跟住啲咁大部分嘅男仔都話：睇咩《光之美少女》？有啲女仔先睇嘅，跟住轉個頭放學就：哇，《光之美少女》啊，睇啊睇啊！哇，好靚女啊兩個！哇，好勁啊，你打得！係真係好反常嘅呢樣嘢好似係。唔係睇嘅。唔係啊，真係唔係打鬥場面非常之好唔係，老睇。實講。啲故事性好好。真係有睇啊！我以前細個真係有放學衝翻屋企睇《光之美少女》嘅。你睇邊個代嘅？邊一個 generation 嘅？我睇第一代嘅黑白色嗰代。可以後仔可唔可以見翻個圖出嚟？揾翻個樣，我哋費事大家，因為我係睇嗰陣時係睇五代，即係唔係五代，五隻色係個五隻色嘅，五隻色跟住後期佢嘅第二季就加多咗隻紫色，跟住係咯，就係呢一隻，哦跟住再下一個 generation 嘅代我都有睇，就係睇咗呢兩代，跟住就開始，因為我覺得呢兩代係比較佔據咗我童年多啲，同埋記憶深厚少少，嗯跟住佢其他 generation 嘅已經係吓你係邊個嚟嘅？你係邊個嚟啊？係，即係開始會有呢一種感覺，就係同新有啲就覺得死啦，我好似唔識佢，但係其實即係如果喺即係咁啱，有時候得閒睇翻，即係又係呢個 time slot 嘅時候，就覺得咦你咩嚟嘅新嘢？係證啦，明你已經成長咗。係啊，跟住就覺得好弱智。最初有冇睇魔法少女嗰啲卡通片嘅？我都唔怕承認，我睇《光之美少女》啦。你我睇唱有冇 K 小魚仙嘅，其實 OK 都好好睇，唱 K 小會魚仙。會變身噶嘛唔？係咁，我套《光之美少女》都會變身嘅。我唔知你想睇邊一個？你睇邊我通一個常就要睇部分下，我㗎？唔知，我睇佢哋唱歌可以打怪獸噶嘛？哦，啱唔啱啊？啱啊！我冇睇錯㗎嘛因為以我所知咧，得兩套嘢係由唱歌嚟做武器，第一套就係唱 K 小魚仙，第二個就第二套係哆胖虎啦啦 A 夢。係啊，哇！估唔到，我啱嘴型，我估唔到，估到佢講咩喎？我叫做好啦，夠啦，多咗啦，多咗啦，多咗。犀利啊！我偶像嚟啊！佢夠膽唱啊嘛，仲開 concert 噶。係啊，但係大個咧，間唔中睇翻唱 K 小魚仙入邊啲內容咧，哇，其實都幾偏向成人向啲喎，嗰啲人際嗰啲我唔愛情。知啊，我做功課聽啲聲㗎咋。 OK，即係嗰啲人際關，即刻唔認即係先。啲人際關係人啊，魚關係，人魚關係啊咁樣。咁其實有啲卡通片咧，其實又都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啦，即係細個睇係可能單單純純就即係正邪叫做對立。即係勢不兩立咁樣啦。但係其實有時大個睇翻轉頭咧，咦，其實某啲角色唔係話得正得邪，係好立體，即係有啲立體，唔係話正義嗰方其實做嘅嘢，其實係咪真係咁啱咧？而所謂嘅反派做嘅嘢，係咪真係咁即係叫遙不可恕咧？咁樣即係會多咗個 angle 去諗翻呢啲嘅叫做深入啲諗法係深入啲諗法咯。有個例子嘅就係我細個幾中意睇一套無面超人龍騎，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啦？我近排你近排都睇翻，等我講翻成套嘢講乜嘢？OK，簡單啲講啦。咁呢一套無面超人就唔係好似以前嘅無面超人咁樣就超人大怪獸啦，佢係一個生存遊戲，入邊有10零隻角色啦，咁就邊個贏咗就可以實現一個願望咁樣啦。咁大家都有唔同嘅目的去玩呢個遊戲啦。咁當然主角一定係正義嗰個啦，但係有時主角都會諗翻佢自己做嘅嘢係咪真係符合佢嘅正義咧？咁其他有啲其實
聽落去有時佢哋做嘅嘢好似好自私咁，但其實係咪真係咁叫做冇得原諒咧？其實諗翻自己大人，即係我哋而家大人去做處事唔同嘅嘢啊，或者係面對唔同嘅情況，咁其實都有少少無奈咯，唔係話真係好似以前咁單純咁黑一係白咁樣咯。你有冇啲卡通片可能係細個睇完之後，同大個再睇翻係有多咗嘅諗法咁樣？不過我估呢個應該係同我哋細個嗰陣時，即係單純嘅思想係啊，即係有可能我關。哋即係嗰陣時唔係好遇，即係我會覺得嗰陣時細個，我哋唔會遇到太多好複雜嘅問題，或者你唔會遇到咁多人際上嘅相處問題。大家都會好單純為咗玩而去玩，即係爛玩牌，大家都會係，即係你唔會覺得我好介懷個人際關係會點樣。好多時都會，其實好多時候大家 keep 到嘅關係就係小學 keep 得好好，但係長大咗之後有啲就淨係得翻一類係好知心，唔會話玩到咁，即係同 A 又玩多啲，又同 B 玩下，即係好少咗呢一種關係咯。都係投射咗啲嘢，即係叫做睇翻轉頭又投射翻而家可能面對緊嘅一啲事入去啲叫做劇集度，咁原來都唔係想象中咁簡單。嗰啲其實好似呢排出教話都係咁嘅啫，我覺得好反映咗咯，即係係唉，好反映咗而家人嘅心理同埋而家嘅現況咯，就真係好寫實嘅一套動畫。不過有時又諗翻，唔使話即係淨係諗翻嗰啲，即係之後大個睇翻落去個卡通片有啲乜嘢太過叫做露骨啊，太過現實嘅，咁都會間唔中都會諗翻有冇啲以前睇過嘅卡通片係可以帶咗啲比較開心回憶俾我哋咧。咁呢個某程度上都係有少少似我哋今日中心思想，就係用呢個童年嚟治癒我哋嘅人生嘅。咁如果簡單啲嘅層面，就係可能係細個嘅時候，可能睇埋啲卡通片，隔離即係叫做有啲周邊嘅玩具，有啲遊戲，就大家可以去有多一個共同嘅 topic 去叫傾偈啊，返學喺度叫做玩下啲小遊戲咁樣咯。即係可能好似朱生喺呢個咪後邊，好似對於呢個遊戲卡片遊戲有啲心得喎。係啊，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有冇聽過 BS 卡咧？ Battle Spirit 冇錯，係啊，嗰陣時咪有咩分港版、日版咁樣。哦，係啊，嗰陣時啲價錢係比較貴。我買翻版嘅。冇錯，係啦。我真係買。跟住咧，嗰陣時我記得我係已經係初中、中學啦。咁樣跟住咧，而家自己嘅學校我會接觸呢因為樣嘢。你 feel 到嗰套嘢應該準備玩完㗎啦嘛。咁咧嗰陣時我就即係咪好中意儲嗰啲一沓，即係咩唔記得咗啦，咩八？佢特登儲啲卡組咧，咪同人對決嘅。係。跟住有唔同嘅 X 卡嗰啲稀有卡咁樣。即係稀有卡，佢有個能力上好似又再高啲。冇錯，跟住咧嗰陣時咧就係我仲有一啲唔係好熟，但係同屆嗰啲嘅同學仔咧，我就會問佢話：喂，我呢度有一沓係已經砌好咗噶啦，咁就你俾錢我俾實成沓你啦，咁樣跟住就會做一啲小生意咁樣，跟住咧又會買嗰啲透明袋仔咧，跟住即係好似而家嘅卡 Pokemon 咁，Pokemon 或者係偶像但我卡自製片。嘅嗰啲，我就攝落去，跟住同佢哋講反制話。卡片啊！我係啦，哋呢度有5-6沓，嗱，我哋10蚊一沓咁樣，你買唔買啊？但係通常你個咁樣 combination 係咪主角曾經出過嗰啲 combination？冇啊，我自己砌嘅。我試過砌晒，我聲稱佢有稀有卡，但其實佢入邊乜都冇啊。哇！呢啲商人跟住佢抽完，佢真係話冇啊，係咯，你抽唔中。呢啲奸商，好彩而家冇做出嚟，冇做商人啫。唔係啊，我有利處，我可以散到貨啊嘛。哦，可以利處啦我，又有錢收，賺下零用錢咁咯，係咪啊？係咯，我自己可以照顧自己啊。我嘅收入兩千嘅，係啊明白點解佢當時有咁有錢。所以大家放心，我可以，所以幾好啊！我覺得咁樣啊，都係一個，因為我覺得以為你係砌可能主角用緊呢個套卡咁樣。嗰一沓係㗎，我專用嗰套嗰套 deck 係啦係啊，冇錯，原來唔係用喺賣俾人身上，我記得係用喺自己身上。白色係防禦㗎嘛，藍色係咧專攻嗰個咩扣幾多
張，即係總之有唔同嘅屬性啦。係啦，因為佢有一沓係抽卡牌，有一個係3個位上面嘅方向係，其實佢係有個即係有個盤，因為玩得專嗰啲係會有，即係有啊有個地圖仔啊嘛，有個地圖仔，跟住你就擺會5粒生命值喺度啊，係啦，就真係擺落去嘅。有啲人係，有啲係，即係有啲就求其會生命值啊，係啦，跟住就攞咗啲生命值攻擊。嗰刻有冇諗過自己就係呢一套卡通片嘅主角啊？我喺屋企睇嗰陣時咧，我會反彈嘅自己佢，即係你會生命值有啲哇咁樣哇！係啊，你哋冇咩？我唔信。冇喎。好，我都好老實咁講，我細個咧，即係唔係玩 Battle Spirits 啦，即係都係睇翻啲蒙面超人嗰啲啦。變身我係有對住塊鏡試過玩變身嘅。你有冇買埋嗰個冇啊腰帶？我冇。我喺光之美少女系列我係有嘅。哦，你有嘅，我係有嘅 OK，我嗰時唔係買嗰啲腰帶，我係買嗰啲讀卡器嗰啲咧，哦咁啊扮嗰個主角咁樣去。幾好啊！繼續嚟啊！既然你唔怕醜，我我就怕醜，即係我哋扮個主角召喚條嗰啲召喚獸之後就出必殺技咁樣。你呢個係咩超人嚟啊？嗰個龍騎咁噶嘛？哦，係啊，所以嗰刻有時都有少少中二病，覺得自己我就唔會啊！咁你嗰陣時細個嗱，我覺得我會係自己一個喺屋企玩，唔會拎出街嘅呢套嘢係。我都唔會，我生命值下次都唔會喺條街度，喺出街生命值下次。因為我到而家我都仲有 keep 喺屋企一箱嘢係得。你而家賣翻出去應該好值錢，大家係咪開始睇到我嘅價值唔觀喺邊度？係漏，但係應該冇入完店都係漏嘅，因為佢已經俾我玩晒咗。跟嗰陣時係自己 keep 住咯，係嗰個係真係自己 keep 住，佢就係一個變身器咁樣咧，都係膠嚟嘅，但係有啲變聲嘅音效咁樣。通常有啲光之美少女變身會係咁轉圈嘅，跟住有條絲帶咁樣去轉。係啊，跟住佢就會變。你會唔會喺個屋企度喺度轉嘅？咁我又會。但我會幻想自己咯。我偷少少，我有時覺得點解咧嗰啲壞人咧唔趁佢變身嗰時候打佢？冇得解㗎呢冇得解嘅，因為主角光環啊。哦，主角光環嚟，主角光環嚟。跟住我會覺得，哇！佢光之美少女嗰套衫真係好靚，即係同埋佢哋有陣，如果佢哋每一個唔同人嘅技能或者佢個顏色上都好唔同，跟住有時候覺得，佢個造型好靚，好想。你啱啱提話你會睇過有一個5隻色嘅光之美少女啊嘛？你有冇幻想過自己係着邊一套衫嘅嗰個？我哋陣間 key 翻你個樣上去。好似係實有幻想啊，冇扮嘢。第3個 generation 係藍色，同埋佢嘅第2季就係紫色咯。我記咗藍色嗰個都。係，因為佢係馬尾嗰個係最容易即係以正常出街 look 嚟講係最容易擺到。唔係呢個原因因為我係有時候出街你都會中意變得身仲出街咯。唔係佢呢個角色好似係有啲比較高冷啲啊，即係姐啲啊，姐。冇。我哋知道咗今日嘅主持中意啲咩 style，中意啲咩 type 啦？原來中意姐姐。但係我記咗黃色嗰個。黃色嗰隻係比較熱情奔放嘅，同唔係嗰個橙色。係橙色運動型，係運動型 sporty 啲，比較男仔頭啲。佢哋每一個都會，即係每一個 season 都會有一個到有機會係男仔頭飾嘅，即係可能嗰陣時大家就可以慢慢接受到，有啲女仔係好中意剪長頭髮咯。冇睇過，唔好意思，答唔到啫。我咧有冇試過幻想，可能自己係一個唔使幻想啦，你就係啊，你就係嚇！我以前好中意初音嘅，即係 DoReMi 入邊紫色嗰隻。嗰隻，我以為甩葱過。我有淺藍色頭。我都係啊！咦？呢個你做咩啊？你介紹下不如。唔係啊，但係我見到你都扶咗佢咁耐啦。慘，咁佢咧，我琴日喺度做翻 research，因為我唔係好記得 exactly 入邊講啲咩，咁但係咧。呢個第一季開頭未有初音，去到後尾先有嘅。咁樣點解我好中意初音咧？係因為我覺得佢都係高冷型嚟嘅，佢都係咁，同埋佢係一個明星嚟嘅，一個童星嚟嘅。咁我唔係話自己，但係我覺得佢有樣嘢好得意嘅咧，就係咧，因為咧佢一開頭咧係用魔法咧，佢係純粹做一啲即係叫啲人中意佢。
即係其實呢樣嘢喺佢哋嘅世界入邊係唔允許噶嘛。佢魔法應該係幫人嘅，但係佢每一次用魔法咧都係幫自己係啦，幫自己，希望啲人中意佢。但係咧，原來每一次用親魔法嘅時候咧，佢因為佢有條手鏈就可以擋晒啲所謂嘅詛咒咧，佢先會咁樣肆無忌憚咁用啦。我都想要啊呢條手鏈。你去問佢咯，跟住我就會覺得啊呢個人。但我又覺得佢好寂寞，跟住咧就好似 linkage 到自己嘅一啲部分咯。即係其實佢有啲位係想俾人知，但係因為佢可能佢礙於佢本身係一個同性嘅關係，或者佢阿媽對佢好 harsh 嘅話咧，佢就唔可以表露佢自己咁樣啦。所以我就覺得啊，我好中意，唔知係突然地唔係突然嘅，係一直以嚟都好。即係對佢好有印象，但係其實我好唔中意紫色嘅喎。但係因為佢咧，我又覺得佢OK 咗個紫色啊嘛。有時候就係因為個角色佢嘅表現，跟住令到你其實你本身唔係好中意呢隻色嘅。但係佢後嚟，但係我都唔係中意紫色。OK 啊，OK 啊，冇問題啊，都幾好睇啊。係咯，即係會有呢啲唔同嘅喜好喺細個嘅時候發生咗咯。同埋我睇翻咧，因為咧嗰次去台灣咧，我就去咗呢個 Do-Re-Mi 嘅展啦。跟住咧去到後尾，佢播呢個主題曲咧，我喺度起雞皮喎。跟住我琴晚又喺度睇啦，原來佢最尾佢哋好辛苦咁樣去考魔女試啦，因為佢哋一直都考完，但係一直都因為一啲事咧，又令到佢冇咗個魔女資格嘅。咁到最尾佢真係考到嘅時候，嗰班人就問佢啊，你哋想唔想繼續成為魔女啊？但係佢哋就話唔要。因為魔女喺佢哋嘅世界係長生不老啦，同埋可以用魔法啦，但係佢哋就話佢哋寧願用人類嘅身份去經歷嘅所有開心唔開心嘅事，跟住咧我就起雞皮啦，跟住 Oh my God， 咁細個已經諗埋啲咁嘅嘢，即係我就覺得啊呢套嘢就係咯，係即係你唔係特別去記得佢一啲嘢，但係。即係個中心係啊，好毛管動啊！琴日喺度睇完嘅時候，而家都毛管動啊！每套卡通片都應該帶一個信息。其實係有啲係嘅，即係尤其女仔嗰啲，好多時候都係想俾人打俾佢勇敢啲去做某啲嘢，或者其實有啲係甚至乎係以 idol 去做 base 嘅一個角色底咁樣，佢都係會想係即係有啲係會想叫你勇敢啲去追夢，但係其實你去到後來，你大個啲先會知道佢背後想你要你做嘅嘢咯。你去到即係細個嘅時候，你唔會覺得覺得佢好睇，即係可能佢做咗好多有啲任務啊，打場怪啊，但係其實有啲就換衫，佢變咗做咗個 idol， 就咁你會覺得佢就一集嘢就完咗。但係你去到大個啲嘅時候，佢就覺得原來佢為咗去做呢樣嘢，佢都克服咗好多唔同嘅困難。我諗一樣嘢，你講啊，我想問 podcast 會唔會剪噶？你照講啦，你講咗先啦。寵物小精靈教我哋棄養動物。呢個好似我兩年前講咗噶啦。唔係，寵物小精靈絕對唔係教嗰啲啊，係教你堅毅不屈。係啊，佢輸咗幾多次聯賽都好，最後尾終於贏翻。同埋要識動物全心。同埋佢係要收服動物噶嘛，佢用個精靈球，你講得啱，你去收服啲精靈噶嘛。但係每次收服完咧，完咗嗰季之後，佢就會掉佢翻屋企噶嘛。算啦，我唔講啦。你好黑暗啊！我諗起嗰幅圖噴火龍，你等我處理啲事之後，我就會翻嚟。下一次翻嚟嘅10幾年之後。同埋小智永遠都新一季都識到一個新嘅 partner 噶嘛？咩 partner？仲要3人行嘅永遠都。但係我最有印象係火箭兵團。佢係永遠都唔變嘅。即係我都仲係覺得喵喵怪啦，跟住個男仔女仔嗰件衫啦，冇做小刺龍。係啦，跟住我就覺得都仲係好有印象咯。就算好少睇《寵物小精靈》呢一套嘢都，小次郎係一個好慘嘅富二代嚟。好似有睇過呢個，係啊，我知道佢富二代，但唔知佢慘。佢慘都係嗰啲俾阿爸寄予好大期望，跟住讀書要做咩嗰啲。但我覺得喵喵怪慘啲。喵喵怪追唔到女仔啊嘛。話佢咩話？話佢唔識講人話定咩話？因為你唔係人。係咪影射咗啲咩咯？冇影射呢個嘢，冇影射呢個嘢。怪每一句都係喵，仲有一句，因為佢唔係人，佢講嘢人話學得好辛苦嘅。
佢淨係學點樣企起身都已經好辛苦啦。係咁有冇覺得自己同即係而家嘅自己同可能你細個中理想嘅嘅動畫人物角色係唔好話一樣啦，即係可能有相似啊，或者細個有冇一啲即係中意過嘅嘢，或者令到你到而家都曾經仲記得好想成為嗰個人物咯？我會覺得有時候細個會，好有或者而家我都會想成為大雄，因為成為大雄，係即係唔係大龍，唔係大雄，大雄定大龍？大雄係咪野比大雄？係嘢俾大雄。即係點解係有時候我好想成為佢，但係當佢有咩事嘅時候，佢身邊都會有個哆啦 A 夢去用諗盡方法去幫佢去解救佢喺呢一個雖然大雄好想成績好差，但係有時候我覺得去到大個咗，有時候有啲嘢去咗即係已成事實嘅時候，就覺得真係同大雄冇乜分別。佢受去咗，即係我覺得啊，如果有咩事，就算都係有哆啦 A 夢嘅法寶可以幫到你，甚至乎有啲嘢幻想出嚟都好啦。去到現在，大家 always 遲到嘅時候，你都會好想心諗啊，好想有竹蜻蜓或者好想有隨意門去邊度都好方便。即係大家我相信夢入面點都會有一件唔係法寶嘅，或者係即係總之會有一樣嘢令到你。如果我係個主角，我有呢一啲法寶，其實已經幫咗我而家嘅生活唔少嘢。咁你有冇邊件法寶你而家想擁有？我諗到啊，你講先。你講先。如果電話亭好勁，識得你當依家有一座，而家你試下有一座如果電話亭係請而家喺個電話亭入面噶啦。你攞起支咪就講到支啊，咪我哋而家聽唔到噶。得佢聽到嘅。如果我係世界首富咁樣咯，如果我有世界上最聰明嘅團隊喺我隔離，如果我有世界上最幸福嘅家庭，咁樣咯。係啊，出去就入去，佢就可以改變啊嘛。係啊，所以我覺得其實如果電話亭你識用真係好好用。我你諗哋咧下先，記憶麵包。冇用啦，記憶冇麵包。用噶，你食咁多，跟住你會滯又噶。屙完就冇噶咯你有冇睇過記憶麵包嗰集噶？我有睇，我知道發生咩事。但係佢食完之後，佢話我飽，食唔落咁多記憶啊。我覺得有個都幾好用嘅魔鬼通行證。係點用啊？你掃張 pass，你幾乎你乜嘢地方都可以去到，乜嘢無理要求人哋都會幫你應承做晒佢咯。好勁啊！呢啲喺個現實社會，即係工作環境上，大家會用得着咯。但係通常呢啲咁太勁嗰啲法寶咧，唔係話就嚟過期，就係話係嗰啲咩次價品，跟住好快壞咗咁嗰啲。係或者我會如果有得揀啊，可能我會揀隨意門。同埋仲有一個寫得啱啱諗到，但係有冇咗？你形容下，等我撈下。係有啲諗下啫嘛，係諗下啫嘛，又冇話要真係想要嘅。諗下先，即係我覺得隨意門就係我去邊都好，我一講數一聲我就去到，我真係唔需要擔心遲到呢個問題。主要係錢嘅問題，同埋錢嘅問題，即係大家你諗下去遠啲嘅地方，你唔需要俾嗰個機票，唔需要俾嘢水，跟住一夜開回就係嗰度你嘅目的地。你諗下，你慳咗幾多交通時間喺度？係啊都。咁你就覺得好想要，諗下都過癮啊！你哋咧，你哋有冇啲咩理想？好，我諗會直接想要嗰個時光機，即係捐落嗰個櫃桶底，跟住走入去。因為我如果你話問我飛過去定未來啊，我會寧願飛未來，因為我想自己去望下之後嘅我會點樣，或者成個生活係點樣。即係好似 Stand by Two 嗰個有冇睇 Stand by Two 哆啦 A 夢？應該冇，就係嗰集就係講話大雄想知道究竟佢係咪真係娶到靜香，所以佢就穿翻去坐時光機坐翻去未來去睇下自己嘅婚禮，同時亦都好掛住佢婆婆定嫲嫲，跟住就亦都嫲嫲就順便穿埋翻過去，帶咗嫲嫲去同佢一齊去，即係嫲嫲同埋細個嘅自己去咗未來去揾。睇自己嘅婚禮，但係最終佢都係如願以償去娶到靜香嘅。係，因為我覺得時光機係對於我嚟講可以
望下未來係點樣先。咁如果自己唔滿意或者一啲咩嘅話，你都可以而家，但係係啦佢有個筆嘅喎，就係如果你去咗嘅話，其實你可能會扭曲咗個未來。係啊，改變咗嗰個係啊，改變咗歷史或者改變咗未來會唔同咗。係啊，係啊，係啊，因為佢本身佢有條界定，或者我會我記得啦，好似係有個法寶係可以幫你揾得翻啲唔見咗嘅嘢，嗰個呼拉圈啊，定唔係啊？定係嗰個法杖啊？我唔記得啦。跟住係咪又彈翻嗰個童話？係咯係咯，好似係有啲印象啊！佢會真係會有三個哆啦 A 夢出咗嚟啊！唔係3個哆啦 A 夢，我唔記得咗啦。我記得好似係交換繩係交換靈魂噶嘛？交換靈魂喺 Stand by 2入面有提及過，有用到呢一件法寶。可能咧，即係遲啲要開一題，就係專講哆啦 A 夢啊！可以啊，太多嘢講啦，哆啦 A 好多夢。法寶都好值得去除咗哆啦 A 夢唔知喎，如果係我有冇話成為咗細個理想嘅人？我細個啲嘅時候，可能就想成為邊個咧？諗下先。你哋有冇睇過套卡通叫做《衝鋒廿一》？有。我衝鋒廿一，冇錯。我係好想成為嗰時幾想成為入邊有個主角啦，佢係一個叫做隊長嘅角色，佢叫雜魔耀一，佢成日揸住支槍喺度長矛爛枝。係嗰個唔係，嗰個係第二隊嗰個勁敵嚟嘅，嗰個係主角嗰一隊嘅一個隊長嘅角色啦。咁佢係好奸啦，個樣又好惡啦，佢個樣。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好聰明同埋一個好勤力嘅人，佢知道自己可能即係可能身體素質唔夠，咁佢就喺度為咗可能跑快0.03定04秒，就不斷喺度練咗一年，佢終於成功咗。佢就係因為呢一樣嘢成功咗，而令到自己可以打敗佢嘅宿敵咁樣嘅。咁我自己而家大個咗，有冇話好成為好似呢一位角色嘅人咧？我覺得未去到話去好似佢咁咯，但我感覺到自己都係一步咁樣向嗰個方向行緊嘅。但更加成為咗邊個角色，我覺得我會揀係麥兜咯。菠蘿油王子。菠蘿油王子。細個就覺得即係唔係咩？反斗奇兵係咩啊？反斗奇兵係佢套戲。我麥兜奇兵好似有啲印象，係但係我都係睇《菠蘿王子》同埋第一套《麥兜故事》嗰代，係長洲好好睇喎嗰套，好好睇喎。馬爾代夫。我知啊，但係好好睇咯。第一套係唱咗首歌係劉德華唱，咪菠蘿油王子咯，係菠蘿油王子。菠蘿油王子。點解我係麥兜咧？即係可能其實自己係一個唔係想像中咁叻，即係有一啲比較特別嘅技能人，只不過係一個可能普普通通嘅一個叫做角色，叫做一個小人物咁樣。但其實冇話一定要成為邊個好叻嘅人，其實嗰個人生先至係有意義。有時我覺得可能間唔中嘅平凡，好似麥兜咁樣，有時蠢地計錯數嘅叫碗魚蛋河，又見到剩魚蛋嗰啲咧。唔係，佢永遠都嗌唔到嘅，嗌上餐冇上餐，有快餐冇快餐。其實我覺得我哋有時人生就係咁咯，唔係話即係有啲嘢真係冇就冇咯，但更加係要學習就係有時某啲位要接受現實，好似難聽啲咁講咁樣，要接受自己可能未必可能唔好話不做，可能未必自己就係一個平凡嘅人咯。平凡嘅人係啊，呢個就係可能我而家我唔會話係理唔理想嘅，但係暫時我覺得呢一刻係一個最舒服嘅狀態，就係做一個麥兜先咯。做一個麥兜。咁你更加理想咪做翻頭先衝鋒廿一嗰個教練咯。做麥兜。你哋咧，你有冇啲乜嘢？都幾幸福啊！係啊，有阿媽養。唔係啊，麥太都好搏殺㗎，麥太。做好多份工。要炒股㗎。身兼好多。雖然冇錢咁解咯。係咯，你哋仲有冇啲可能你？即係諗翻自己同細個嘅理想嘅人有冇啲咩差異啊？咁樣有冇或者係轉咗啲？我想問你哋細個係真係邊睇嗰陣時會喺度諗啊？如果我成為到佢就好啦咁樣㗎？唔係啊，係之後啊睇完咯。
死啦！我每次睇完之後就會你得有 Big 佢 Three 咯，係啊。用生命值硬接。你都係得眼接嘅啫嘛。唔係因為咁講，我睇完啲卡通片之後，我都唔會去諗噶喎。有啲會諗嘅，有啲會幻想。可能我哋幻想力足夠啲，我哋會幻想究竟自己會成為啲點樣我會嘅人。想要守護甜心阿夢嗰幾隻蛋，好正喎，一下就變咯喎，唔使唔使付出我中意嘅。紅心啊！紅心唔係誒，我中意米奇係咪紅心咧，紅心同埋藍色嗰隻都小 OK，愛，即係畫家嗰隻啊米奇啊，米奇係。好正喎。所以就大家都有唔同中意嘅嘢，但係都會諗啊，一定係會。又唔係話一定要成為啊，而係佢啟發咗你想做嘅嘢，接近嗰樣嘢咯，係咪咁講咧？因為咧，另外一套就係我們這一家，因為我就會覺得，因為佢都係一家四口，咁我都係一家四口，咁我就會覺得好似嗰啲嘢，嗰啲，跟住都係，雖然我阿媽唔會唱歌，咁但係我又覺得啊佢唱唔話俾你聽啫，係啊。但係我會覺得啊，咁嘅家庭都幾開心啊！即係佢就係嗰種平凡咯，佢就冇魔法少女啊嗰啲啦。咁但係佢就係講啊日常生活點樣一家人，跟住阿爸又唔係好理嘅，跟住阿媽又好煩嘅，跟住同細佬打交嘅咁樣咯。即係多數都係我們這一家就係多數圍繞住日本一個平平無奇嘅家庭嘅一個正常生活。我覺得唔止係日本，我覺得其實我們這一家咧係好容易投射亞洲地區啦，好容易投射到其實我哋可能就係我們這一家嘅其中4個人咯。你隔離即係隔離屋企啊，你朋友啊，你哋就係我們這一家就一家4口咁樣咯，好容易即係比起小丸子啊、哆啦 A 夢啊、小新啊呢啲就更加容易投射到自己嘅日常入去呢套嘅卡通入邊。我覺得小新通常都係遇着啲通常屋企有啲點講咧，我唔想 defence 到。唔好講啦，你唔好講。cut 咗佢。小新有少少極端呢個，有啲係有啲極端呢個例子。小新有啲極端，但係都有啲搞笑嘅成分咯。哦，同埋我會養光之美少女嗰2隻嘢，嗰個係我嘅一個聖誕禮物。美波米波係啊，佢有一年嘅聖誕禮物，我叫我老豆話你一定要買俾我嗰部電話，跟住我就買咗嗰個電話。佢有個變身器係電話嚟㗎，跟住就可以咁樣碌卡。哦，跟住咧，當我嗰一陣咧，因為大啦嘛，要抌嘢嘅時候咧，我好唔捨得嘅。但係咧，我抌咗，因為屋企冇位擺，我抌咗個變身。換間屋企。我又抌咗個變身器，但我留翻啲卡喺度。我覺得大家喺屋企清潔嘅時候，即係大掃除嘅時候，開始長大嘅時候，開始抌咗呢啲我哋嘅童年回憶，即係佢係重要一環，令到你當你見到呢一個玩具嘅時候，你就會諗起呢一套卡通片。我相信大個咗，大家會係。但你哋認真係抌嗰陣時會好唔捨得嘅。係啊，我話唔好抌啦，好抌啦，跟住佢哋就會話死咯。所以就會話你攞去賣嘢。唔係，跟住佢哋就會話。哎呀，你大個咗啦，你都唔會玩噶啦。係啊，我以前攞個箱裝住㗎。我都係有個箱裝住。我係會主動執啲嘢抌㗎喎。個原包裝盒好似都仲冇抌過添。所以有時覺得咧，童年冇咗卡通咧，即係唔知道會，即係我覺得想像唔到冇咗卡通係一件咩回事咯，即係好似空白咗。即係會延伸冇咗好多，即係可能同輩嘅話題啊。咁你同輩又扣翻，可能係啲其他校園回憶啊，或者係啲朋輩嘅回憶。咁其實你某程度上呢啲嘢都係造就緊你一個美好叫做美好嘅童年啦。你可能你睇唔到卡通片，你去咗補習或者你去咗操卷性嘅話，咁你就同唔到朋友。小學已經操嚇咁㗎？唔係，你哋嗰陣時操我嗰時係咁嘅，我嗰時係咁嘅，我嗰時係係話有操卷班嘅出現。咁勁㗎！我嗰時嘅，你有冇操卷啊？係咯，邊有好多人操卷啊？補習㗎，小學都冇課啦。補啊！補㗎，我知依家補，你哋嗰陣時補咩？我係 TSA 都操嘅，操 TSA 操到傻添啊！學校係啊。你諗下成沓咁沓嘅無聊 TSA 操到傻㗎。佢成
要操㗎，跟住所以就冇得睇咯。即之後係你好簡單咁樣，可能你去就係你放學 ICU 睇卡通咩段時間，聰聰係我大佬，係繼續。聰聰你大佬，闖地球。匆匆闖地球。嗰段時間我哋去咗補習，咁第二日翻到學校消息，喂，尋日咧嗰集奇羅羅播到邊度喎？嚇係咩？即係我已經答唔到嘴啦，好多時候都有時我就算翻去睇，我都係可能睇緊，即係人哋睇1至10集咁睇，我係1、5、8、9、11咁樣睇，咁都完全係駁唔到嗰個 topic，都其實傾唔到偈。更何況可能有啲比較佢哋可能 inside 啲嘅一啲嘅 job 都未必去明白，可能我哋玩某啲遊戲，即係例如我記得以前有一套叫《火影忍者》嘅，千年殺係啦，即係心地好嘅咪吉下背脊咯，心地唔好咪吉下少少咁樣咯，即係呢啲可能有時唔係啊，好曳嘅，好曳啊果然係要補習啊！即係呢啲可能呢啲比較得意啲嘅遊戲，咁就我就可能就冇睇嗰啲卡通，我就答唔到嘴，咁我咪傾唔到偈，都某程度上都對於自己啲咁你有冇特訓千年殺啊？特登即刻翻去補翻個幾集先，就係為咗去嗰一樣嘢而補翻幾集，係冇嘅。哦，唔會做就本身都識啦，係嘛？唔識㗎，哦，唔知嘅。我見到你講得得咁興起，苦練啊，苦練。係即係可能有時有同啲朋友傾唔到偈，就係可能未必屋企人唔俾買一啲玩具啊，即係卡通片顯得出嚟玩具嚟嗰啲爆旋陀螺嗰啲咧，人哋個個都喺度買正版陀螺，喺度拉住條繩喺度玩陀螺，但我就喺度睇住喺度轉下轉下轉下咁樣，我好勁喎！即係最近都係買到嗰時翻版陀，但係嗰時覺得買翻版係好一件冇乜面嘅事咯。冇人知㗎，喺我世界嘅啫，係我自己玩嘅啫。得㗎啦。哦，即係見到人哋哇，好似課晒金又齊晒機啊，咁樣玩得幾開心，但係自己又有個盤，又有條鏈，又有啲更加多。仲要換嗰條咁嘅嘢。係啦。off topic 少少，以前玩陀螺咧，我係拎咗隻鑊鏟去，或者拎咗隻嗰啲中國嗰啲鑊咧喺度玩陀螺。可唔可以舉辦一個鑊鏟爆旋陀螺大賽？因為我時係冇，因為我時冇陀螺盤，因為嗰時我係冇。睇下先，個陀螺個盤咪會係咁飛。你個陀螺使唔使攞條繩打佢嗰啲？唔使啊，就唔使。唔係，我知道佢嗰隻係點啊！佢個陀螺會安咗喺嗰條鏈度，跟住佢就咁扯條鏈。咁但係你個鑊唔平㗎嘛？唔係啊，就係隻鑊唔平啊嘛！你以前嗰啲陀螺盤就係要凹咗落，會凹咗落去㗎嘛。但係你個底係等陣先。嗱，我係好有，咁佢嗰個係透明噶嘛，佢係有個拱起嚟噶嘛。唔係啊，我係攞炒餸嗰啲鑊去做陀螺盤，跟住拉條繩落去玩陀螺啊！拉個陀螺轉個盤又轉。唔係，咁冇固定個盤噶嘛？點固定咧？你唔好理我點固定，總之固定咗。你前啲先將效果圖擺喺上面。我掟一次。可以，揾日。唔係啊！你係創造一個更加高難度嘅遊戲㗎，你有冇諗過？如果個盤係喐住嚟玩，唔係，我真係咁玩㗎以前。我 feel 係佢如果佢唔固定，一係佢喺嗰度做，唔係佢應該係焗佢喺中間打交係嘛？唔係你有啲陀螺識得沿住呢邊走嚟走去㗎嘛？咁你有隻鑊咁樣咪走嚟走去咯。咁勁啊！好勁㗎！佢咪隻腳騎唔住？唔係啊！我嗰時咪就幻想自己可能我就係個主角，可以升控個陀螺咯。哇！係咪講話有啲咩必殺技招數咁樣？天馬流星擊咯，即係模擬翻個主角喺上面咁樣，即係人哋玩陀螺係咁樣平放，我係咁樣打斜咁樣一嘢拉落去咁放，撞翻隻陀螺跳兩下，再撞落去咯。係啊，真係咁噶。以前係幾比較上幻想嗰方面係幾幻想豐富，幻想都幾豐富下噶，係咪 Jason 去？係啊。佢做 BS 卡唔係你冇諗過你曾經冇諗，你冇曾經諗過自己可能係武藤遊戲或者係流川楓嗰啲嘅咩？冇喎。O K，識講冇先。我自己，我真係好少喎。係啊。你有時會唔會諗咧？而家啲卡通片都唔高質嘅，啲小朋友點樣過？唔係啊，有冇諗過？而而家係冇卡通片得動漫啫。我覺得冇乜，我而家我覺得都係睇翻
小丸子啊、哆啦 A 夢呢唔係我啲咯。下邊係而家啲小朋友啊，佢哋睇 IG 睇 YouTube 噶係啦，啊仲睇卡卡通通。片佢哋睇嗰啲 reels 係啊，係啊，佢睇睇得地獄過我哋分分鐘。佢哋睇 ISO speed 嘅喎，係啊，我唔清楚，但係切卡哇一定有嘅。似卡哇係已經係卡通嚟噶啦，對於佢哋嚟講。啊，覺得佢哋係冇咗卡通呢樣嘢咯，會覺得同埋我唔知大家有冇發覺，我哋細個睇嘅多數都係粵廣東話廣東話版，嘅甚至乎係會配首廣東話嘅歌曲上去。啊，呢個我唔知大家有冇共鳴？佢有有就算有就算係日本動畫都好啦，英雄小點都會有丸人唱子係啊，點都會翻唱係翻唱翻，或者係係啊。會有一定會有歌手去唱呢一首歌。兒歌金曲。我哋如試果咁翻我唱哋真係有係試過咧，可能係因為佢嗰套動畫嘅粵語主題曲而想，甚至係真係會去睇嗰套卡通咯。最近如果我想睇翻卡通，我係想睇藍龍咯，因為王祖藍唱嗰首歌好好聽，我覺得唱唔唱，有冇得唱？自己上網揾啦，揾到啦。你哼個音嚟聽。咩奇幻者旅程嗰個哦，好睇嘅。好好睇啊！唔但我唔記得係我唔知好唔好睇啊佢講咩啊，但係我首歌已經令到我有一個 intention 想去追嗰套。我成日覺得藍龍好悶㗎。我唔記得佢講乜啦，但係我覺得我有睇咯。星期日做噶嘛，10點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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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成日覺得都識電視㗎喎。你係咪睇嗰啲咩睇呢啲9點半戰隊嗰啲多㗎？係啊，你睇咩戰隊咧？認真問，想問。唔記得啦，呢家真係。有冇睇？我記得第一套睇嘅係呢個特首戰隊。我心諗嗰時特首都做戰隊，特首都做戰隊，即係嗰時因為嗰時係曾蔭權嘅，嗰時就話曾蔭權做紅戰士嗰啲，即係嗰啲啊，即係啲傻嘢啦。特首戰隊，即係隔離嗰啲司長啊、局長啊，就係嗰啲黑戰士啊、藍戰士嗰啲啊。唔係真會諗啲咁嘅嘢噶嘛？係啊，我記得多謝我覺得有陣時係我到而家都仲係好記得《光之美少女》首主題曲咯。 1 2 3 4好啦，我哋要繼續投評㗎啦。呢個啊，嚇係咪係啊，第二個一樣。係啊，係啊。我會成日覺得啲戰隊其實都個個都差唔多。啲光之美少女個個都差唔多㗎啦。同你諗下，紅戰士唔同，紅戰士冇面㗎，光之美少女仲有個樣，我起碼認到佢咩樣。同埋佢件衫唔同㗎。戰隊有機械人㗎。機械人光之美少女有冇啊？最尾我咪有合體係，你哋最後咪必殺技咪有合體？你哋都係最後尾有必殺技㗎。我哋嗰支唔係合，我就唔參與好少。好似可能唔係合體噶， Okay 個個每一個人都有佢獨立嘅必殺技。翻返轉頭先咧，其實我一直等緊你翻返轉頭嘅，講真。其實我又唔覺得話係而家嘅小朋友話冇咗卡通，只不過係我哋嗰時嘅卡通變咗佢哋嘅可能係 iPad 啊、Instagram 啊、even 係 Baby Shark TikTok 嗰啲嘢啦。Baby 只 Baby 不 Shark 過係好似嗰個係再落多一個差唔 generation 喎。多正。其實佢哋嗰個童年唔會話冇咗，只不過係我哋嘅童年同佢哋嘅童年係唔同咯。即係可能上一代嘅童年係咩睇卡通咩嗰啲咩萬能俠、鐵甲萬能俠嗰啲，咁佢都話我哋你哋睇啲咩光之美少女啊，睇啲無面超人咪冇童年咯，咁樣啫。其實我覺得係每一個 generation 對於童年嘅嘢係不唔同過咯。佢哋嘅嘢就同成人好似咯，變咗，即係佢哋都睇睇 IG 嘅時候，哦咁就會同係再大啲，佢都係係聽，呢樣嘢嘢，咁冇咗好分年齡層，同埋佢好似好快就面對呢個現實嘅社會咯，我會覺同得埋早熟。係啊，早熟冇啊，冇辦咗，法，因為網絡冇話太快啦好 shorting 得好明顯話呢個係即係個兒童 trend 去得向呢快嗰個青少年向嗰啲啊嘛。即係個 trend 仲快過轉風。頭先我哋都講咗一個我呢一集嘅中心思想啦，咁即係可能 through 翻大家頭先好開心討論卡通片呢樣嘢啦，咁你哋會唔會覺得其實童年係可以治愈到一生咧？佢未必係治愈，但係佢會令到你大個咗都會仲記得有同埋你曾經發生過嘅嘢咯，同埋佢係一個點生啊埋喺你小內心世界入面嘅嘢內心小孩，同埋佢內在係一個小孩，一個有少少 modeling 嘅，我會覺得就係佢
俾咗一個，即係你淨係見到點樣嘅形象係啦，主角啊咁樣會好叻，好多人中意喎，咁你可能就會想學佢咁樣啦。咁但係係啦，細個嗰陣你就會希望成為好似佢一樣咁好嘅人，希望可以都得到人哋中意咁樣啦。咁當然大個你就會知道世界即係社會啊，好多人都未必同呢個卡通入邊嘅世界好一樣，但係嗰樣嘢就係令你獨屬於你小世界嘅一樣嘢咯，同埋佢會 support 你去啊，你都仲相信自己有能力可以嘗試多一陣咯。我成日都會覺得係啊，即係叫做一個少少嘅避風港，即係叫做安慰翻自己。你其實都仲同你以前中意嗰個卡通人物個性質都似㗎，你要好努力咁樣去，即係你要好努力咁樣去成為呢個人。即使你而家遇到即係有唔同嘅困難，但係你都要堅持翻嗰個主角嘅一啲嘅信念或者嘅性格，繼續去成為努力咁成為好似佢嘅人，或甚至超越咗佢咁樣嗰啲咯。我自己有冇話透過以前嗰啲角色去即係支撐自己咧？有嘅。就係頭先都係嗰套衝鋒也啦，但係就唔係雜魔啦，係個叫小島村麗娜，佢係一個真係主角，佢係一個細細粒好孱，但佢有一樣嘢好叻就係跑得好快好快好快。咁佢每次遇到嘅勁，即係每到唔同嘅勁敵啦，咁佢就會諗佢嘅方法，不斷訓練自己，不斷逼自己用腦去令到自己去不斷超越自己，甚至去超越晒啲對手咁樣，咁我覺得佢呢個嘅堅毅不屈係都某程度上幾支撐我，即係可能喺唔同嘅方面，可能係做嘢啊，或者可能玩其他運動比賽嗰度去叫做 break through 自己一啲嘅 limit 咁樣咯，都係一個幾重要嘅一個支撐點啊！即係可能如果細個嘅時候冇話特別睇呢啲嘅卡通片，冇一個特別好深刻印象嘅人嘅話，咁真係冇做一個叫做模仿追蹤，叫有個有追隨嘅對象去叫 keep 住自己喺度不斷向上咁轉咯。你哋咧？我覺得呢啲就係卡通片或者動漫喺童年嘅一種魔力，即係你可能獨有嘅風格。冇錯，即係可能俾咗我咁樣，我唔會話去諗邊一個主角，邊一個我想學嗰啲嘢咁樣，就係調翻轉，可能其實佢喺潛意識入邊，我會慢慢喺成長嘅階段會慢慢話我諗起隻假設，我諗起就小智好似都會不斷輸咗啲道館挑戰，佢都會繼續去咁樣。你會唔會有刻覺得佢好硬頸啊？又唔會，咁佢定咗一啲目標，佢想做嘅嘢，咁佢真係做到啊嘛。但係佢10幾年嚟都係輸喎。佢堅持咗10幾年喎，你大個睇嘅時候，呢啲就係多10歲啫喎。係啊，但係呢啲就係形形色色入邊不斷會學到，不斷會係咯，即係等自己去 build up 到自己個人咁樣。即係我覺得童年呢啲嘢就係成個卡通片嗰種魔力，即係你會無啦啦，你會自己學咗噶啦咁樣。你會自己學係啊，自己學咗或者學咗呢啲嘢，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就係覺得，你大個咗回望翻過去，你就會覺得佢好似形成咗你自己獨屬於你自己一個小回憶咯。就算可能你而家望翻轉頭，再或者有機會令到你睇翻呢一套卡通片嘅時候，你都會覺得同嗰陣時睇都係好似有嗰種童真嘅感覺，真係留翻一份獨屬於嗰份童真俾自己咯。而可能其他片中唔會帶俾到你嘅一種獨有嘅魅力咯。因為嗰時都係屬於一個比較單純啲啊，同埋可能嘅記憶比較即係偏向一張空白嘅事。咁嗰時即係比較多空間去吸翻一啲比較正向嘅記憶啊，咁咪俾自己一個可能大個啲之後，就係一個有空間嘅時候，咪諗翻原來細個曾經都擁有呢一啲嘅童年嘅美好回憶，咁可以喺一個比較高壓嘅情況之下，有機會俾自己喘息一下咁樣咯。係啊，呢個咧有啲啱啱
聽到有啲感觸嘅，就係我唔知大家今日準備呢一個話題嘅時候咧，有冇特登去 search 翻晒所有嘢啦？即係我自己係啊，即係我自己喺琴日去準備嘅時候，我都會特登去 search 翻，就係我嗰個年代嘅一啲唔同嘅卡通片、動漫，跟住我每次一睇翻我諗起有一套，跟住我就會不斷喺度揾翻嗰套嘢叫咩名？不斷話咯，係啊，即係突然間可能你同朋友傾起一個 topic，你會覺得嗰個角色好似，你就會特登去揾佢，跟住就為咗佢咯。但係因為當刻即係可能而家自己，但係其實你而家你唔會記得嗰個角色咩？你淨係靠住嗰個角色嘅特徵或者佢出現嘅年代，你去揾翻啲關鍵詞，然後從而覺得原來佢係呢一個。但係就係見面到依家我哋喺度討論嗰下咧，去揾嗰陣時，我哋嗰種開心咧，對比翻依家，好似揾翻係嗰種 curiosity 啊。係啊，即係好難得啊！呢一種嘅開心係真係好，大家係發自內心去揾啊。冇錯，而唔係我哋好似依家喺入邊，為揾而揾，或者可能係強顏歡笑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感覺上。成個卡通片帶俾我哋嘅嘢咯，係啊，咁都係呢個我哋今日主題想帶出嘅一啲信息咁樣咯，係即係呢種開心係唔會係扮嘅，唔會係夾硬嚟嘅，而係真係好開心，好自發出嚟。求其講句對白，你又答到嘴，幾開心哇！難得揾到一個啱 channel 嘅大家，甚至可能係成個回憶彈翻，成個感覺翻晒嚟，好似開心翻，開心翻係啊！即係我覺得喺做呢個 topic 收到呢個 topic 嘅時候，我就突然間諗翻晒，哇！細個嗰啲好童真嘅嘢啦，即係好多時會諗翻，突然間會諗翻起首主題曲啊，諗翻起好多佢周邊嘅嘢，甚至乎你突然間會想執屋揾翻以前細個啲玩具出嚟，都不特止咯。不過其實我會覺得屬於你呢份嘢，我覺得係真係可能喺你個心入面係有個箱，係獨屬於呢一堆卡通片，而大家都可能會係咁樣咯。係一個隱形嘅遊樂場。係咪要唱歌啊？Jason 去，我哋呢度啊！我哋完咗個節目俾 Jason 去唱歌好唔好啊？呢個童真啦，我稱為，我覺得呢個係可以俾我哋一個大個咗之後嘅一個避風港啦。係啊，當我哋有啲咩唔開心嘅時候，除咗可能一啲唔同嘅卡通片啊等等嘅嘢咧，肯定仲有啲嘢會令到我哋開心翻嘅嘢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珍惜嘅地方咯。係啊，咁如果大家有啲乜嘢關於自己啲童年嘅即係卡通片啊嘅回憶，即係可能係嗰啲對白啊、玩具啊，甚至係主題曲咁樣嘅話，都可以歡迎啊喺下邊留言 share 翻你嘅叫經歷啊，或者係一啲嘅比較即係比較屬於你嘅回憶啊、感受啊咁樣嘅。咁其實我哋呢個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啦。爆旋陀螺挑戰賽咩啊？係咪喺個鑊度做？係咪嚟啊？我哋準備隻鑊先啦，好唔好啊？喺個鑊度玩。我哋喺隻鑊度玩啦，好啦。如果想睇我哋喺隻鑊度玩嘅話咧，就歡迎快啲留言。係啦，咁就歡迎大家去 subscribe 翻我哋呢個嘅 channel 啦，就去翻撳翻叮叮鐘仔，去翻 Instagram follow 我哋嘅 IG page One Two Three 同埋 One Two Three。咁我哋下集一同傾再見到喂，好通順啊，佢講得，拜拜。呢部啊，所。